啱啱正話喺 T21食完個晏晝，而家就係1點鐘到，行翻過對面馬路。網友介紹去呢間藥店，正話買咗3樣嘢，依家影俾大家睇下。買咗。正話咧，佢就介紹我買呢個藥膏，呢隻仲凍嘅100泰銖，同埋咗支熱嘅，我覺得係熱啦，應該紅色啊，一個紅色，一個係寫住凍嘅，咁就90泰銖，同埋呢個拳絲油啊，佢話拳絲油。咁啊，介紹咗呢3款嘅藥膏同埋藥油，搽頸筋膊痛嘅，咁又可以試下，今晚都可以試下。我啊拆咗盒，唔要盒，因為行李有限啊。我買咗啦呢幾個，呢個90泰銖。咁啊，而家行去海灘嗰邊飲杯咖啡，買杯咖啡，跟住租張椅攤下先。今日都係398呢間行出嚟嘅 TT。哦，依家按摩店我有個網友嚟看過喎。呢間就按頭、按手、按肩就60泰銖，唔係喎，60分鐘，1個鐘390泰銖，90分鐘就580泰銖。俾埋其他收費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咁我而家穿返出海灘嗰度先，坐一坐。照樣行返去2巷。哦，應該唔係3巷。呢度應該冇嘢飲埋。都係行返3巷出去大浴室，哈利大浴室，一路行出去海灘。我記得有2檔賣咖啡嘅，買杯咖啡去海灘租張椅坐一坐先。而家買咗杯咖啡，行緊出海灘嗰邊。又經過心情酒店。
前邊原來行出去呢，就係個燈塔，咁即係 A1 酒店出邊嗰個燈塔嚟。我諗要租一張沙灘椅啊，坐喺度攤頭下。啱啱經過 A1 嘅燈塔，行出去呢，就係見到有啲沙灘椅喺度啦。呢度就係三行。我想租嗰啲係類似衣隻，有墊嗰啲好唔舒服，坐得。30泰銖啊，租嗰個凳。啱啱而家租咗張沙灘椅啊，50泰銖，正話喺三行行出嚟 A1 嗰度，一個馬路呢個位置。坐返1個鐘先喺度。正話行過嚟買咗杯咖啡，50泰銖，咁就加埋沙灘椅就100泰銖。咁坐1個鐘，大約4點鐘呢，我就會去碼頭嗰邊玩高卡車，已經上網訂咗票，300幾蚊2個圈啊，好似365蚊港幣，可以玩2個圈，全部嘢包晒啦已經。醒神。而家上車去玩，而家去去卡丁車嗰度。啱啱正話喺嗰度坐咗1個鐘，飲咗杯咖啡。都要行過去15分鐘喎，呢度個車程。喺碼頭對出嗰個卡丁車場。